大家好，我嚟到咧曼城市中心 Victoria Station 呢一度啊，咁呢度有張圖咧吸引咗我停低喎。Lancashire 同埋 Yorkshire 嘅火車路線圖啊，係用個磚嚟砌成㗎。呢度咧又有火車，咁啊火車可以去到列斯啊、Chester 嘅地方啦，又有 Metrolink。咁呢個係 Victoria Station 一個幾繁忙嘅大站啊。曼城市中心有兩個大嘅火車站㗎，比較出名啲就係 Piccadilly 啦，就係落一個直車落到倫敦嘅火車站。另外咧就係呢個 Victoria Station 啦，而家我嚟緊介紹個盤咧，就喺呢度，幾分鐘腳程就行到過去噶啦，過去睇下。咁啊嚟到啦！今日要介紹嘅咧就係 Selborne 嘅 Waterhouse Garden 啊。之前咧都冇乜意欲咧過嚟介紹呢個盤嘅，但係而家佢起好咗咯喎，個會所又睇到咯喎。咁啊入去睇下佢起成點。咁入去之前咧介紹下呢個地方先。頭先咧 Victoria Station 咧就喺其實呢個 Arena 後邊嘅。呢個 Arena 咧其實即係等於香港嘅紅館咁樣樣啦，係一個表演場地啊、搞演唱會啊、體育館嘅地方。呢條咁繁忙嘅路就係曼城嘅 Ring Road 啊，內環路啊。而呢度咧見到有好多人坐咗喺度嘅，其實呢啲係學生嚟㗎。呢棟嘢其實就係 Manchester College 嚟㗎啦，所以呢個位置係一個幾旺同埋幾方便嘅位置啊。如果你呢個物業係買嚟居住或者係投資咧，都係幾合適嘅。入去睇下啦。咁我就入到嚟 Waterhouse Garden 嘅大堂啦，入到嚟咧俾我感覺咧，我覺得係幾新鮮同埋幾 modern 㗎。見唔見到呢度咧有幾個圓圈波波啊？其實呢個盤嘅位置咧，之前係一間啤酒廠嚟嘅喎。咁佢就用翻呢個啤酒廠釀啤酒嘅個缸嘅嗰啲嘢，類似嘅物料，然後做翻呢啲波波喺度啦，同埋有啲 bubble 咁樣咯，好似啤酒一定有泡㗎嘛，冇泡嘅啤酒你就唔飲啦，係咪？咁呢度咧有個24小時嘅 concierge 嘅禮賓服務嘅，咁所以個管理費係值得俾嘅呢度。我可以好快咁話到俾你聽咧，呢度嘅管理費係幾多嘅？因為呢度咧係個個人都擔心，亦都可以咧話俾你聽，呢度管理費咧係5磅幾。咁如果兩房apartment700幾尺咧，其實一個月咧係360磅。咁你話貴唔貴咧？睇埋啲設施先講咯。咁啊呢度咧有大堂，有唔同嘅位坐啦，嗰邊咧仲有一個 common area 俾你做 office 噶啦。喺我呢邊右手邊咧就其實翻大樓噶啦。咁仲有2層嘅，兼在咧呢度下邊咧係有個游泳池嘅。一陣落去睇，仲有籃球場㗎。咁佢成個 model 就喺度啦 ，Waterhouse Garden。ABCDE 5座。有屋仔又有 apartment 3房嘅 townhouse， 而以市中心嚟講，你要住3房咧，呢個盤係比較抵㗎。然後前邊咧，佢嗰度有啲商鋪嘅，遲啲會開，所以呢度成個 area 除咗係apartment 嗰幾棟之外咧，下邊到時啲商鋪一辣租晒出邊個 green area 一次過整晒咧，呢度就會好繁華㗎啦。咁呢個盤咧，自住同投資都可以嘅。Terrace 呢度出邊仲整緊啦，其實就行唔到出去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工作室咁嘅地方啦。咁我而家就去唔同嘅地方，呢個 clubhouse 唔同嘅地方，俾你睇下佢啲設施係點，跟住再帶你上去睇下屋仔同埋 apartment 嘅設計係點嘅樣。咁我就入到嚟泳池呢個地方啦。咁呢邊咧都係一啲沖涼嘅地方。闊闊落落咁嘅，入到嚟個感覺咧，我覺得係好正嘅。住 apartment 咧就會有呢啲咁嘅享受啦。係有泳池嘅 apartment 咧就更加正啦。呢個泳池大約我諗25米度啦。然後呢邊咧就係 SPA 池嚟㗎啦。我就頭先手痕啦，其實撳咗啲掣，咁我就撳咗2個掣，2個綠色就有咁嘅效果咯。再撳睇下會點先，撳晒佢先。哇！跟住去嗰度再瞓喺嗰度咁樣，好正，我好想瞓落去嘅。如果日日可以喺度玩下都幾好。咁呢個就係住 apartment 可以嘅俾到嘅享受啊。雖然佢要俾管理費，咁啊過到嚟呢度仲有啲凳啦，都擺得喺度幾靚啦。仲有呢個咧
我有留意到佢呢度整咗個日式花園喺度喎。好似有冇去過嗰啲？應該大家都有啦，去過啲日本嗰啲溫泉浸溫泉嘅地方，出邊咧都會有一個日式嘅花園喺度啊嘛。咁佢就模擬翻嗰個場景咯。我知道喺英國咧有個非常出名嘅整日本花園嘅師傅嘅，不過我唔知個花園係咪佢整啦，但係我知道係有咯。咁呢邊仲有沖身嘅地方啦。咁啊，嗰啲仲有其他嘢嘅。呢度咧係一個勁嘅，呢個好勁嘅花灑喎。應該係同頭先出邊嗰個普通花灑係唔同嘅喎。然後呢度咧有一個 steam 嘅 sauna， 唔係好睇到啊，因為啲蒸氣咧就滲出嚟 steam 嘅濕蒸嘅呢個叫做。咁由呢度有個冰水池喎，不得了啊！哇！呢個匿埋咗喺下邊浸冰水池啊，自己埋嚟呢度冷靜一下先，幾得意啊！呢個我就唔夠膽浸落去啦。咁有乾嘅桑拿，咪又先有濕嘅桑拿啊嘛，仲有一個乾嘅桑拿嘅喎，幾骨子啊！哇！日日過嚟焗下桑拿，游下水，再焗下桑拿，都真係幾唔錯啊！幾中意呢度嘅設施啊我。哇！啱啱好停咗，犀利！咁啊入咗嚟 game room 呢度啊，幾正啊！呢嚿嘢，呢嚿嘢咧喺一啲碌拎嘅地方啊，或者啲酒吧咧裏邊有嘅。咁我見過咧，出邊都要俾錢玩嘅，但係呢度咧就免費俾你玩咯。咁同朋友落嚟消遣下都幾唔錯啊！佢真係有沙喺上面嘅喎，似奧運嗰啲啊，咪有個刷係咁刷地下嗰啲，不過佢喺台面玩咯。我都其實冇真正玩過呢嚿嘢，咁但係我幾中意玩呢啲咁嘅嘢嘅。咁就有張波台喺度啦，一張美式嘅波台，細細地咁，但係都唔錯啦，張幾靚嘅台啦，滑捋捋嘅啲絨。咁我都幾中意打 snooker 嘅，但係我唔勁啦嚇，即係所以有張台喺度咧，我就覺得都幾開心嘅。咁仲有一部呢部轉呢部其實叫咩機咧？有冇名㗎？如果你知道個名，你話俾我聽。轉足球機啊，係嘛？咁呢部就普通啲啦，好多地方都有啦。仲有呢度其實可以打機嘅，好似喺出邊 reception 咧借一啲 remote 啊，咁坐喺度打下機咁樣樣。咁仲有呢啲彈珠機啊，叫做我都唔記得呢啲機叫咩咯。以前都幾中意玩呢啲彈珠機嘅。咁得一隻手啊，只能夠控制左邊，哇幾唔錯。咁喺度自閉一下都幾唔錯啊，等下人啊，無聊一下。咁所以呢個game room 咧係一個令我都 feel 到係開心嘅地方，有彈珠機啦，有我中意玩嘅呢個嘢啦，就有我中意嘅波台啦。咁啲朋友如果唔多嘅，或者多都好咧，落嚟呢度聚下玩下都幾唔錯喎。跟住過到嚟呢個房仔咧，就做瑜伽嘅地方，瑜伽或者跳 aerobic 嘅地方咧，咁可以 book 嘅。咁有晒鏡喺嗰邊啦，如果中意跳舞咧。都幾唔錯，或者你有私人嘅舞蹈教練，然後 book 呢個房叫佢過嚟上堂都得喎。咁出邊就係 gym room 啦，咁有啲人喺度咧，我就唔可以影晒成個環境。咁喺右手邊嗰度有人啦，我就唔影咁多啦。咁大致都係咁啦。其實 gym room 都係 apartment 嘅基本嚟嘅。跟住又入到嚟咧，呢個私人電影院啊。我都幾中意呢啲私人電影院，因為我成日覺得咧，我有啲片咧可以同啲朋友分享下嘅。咁所以咧，如果我住喺度咧，我應該都實會 book 呢度咧，然後播啲片同我朋友欣賞。又或者咧，其實咧我都幾想去拍一套微電影嘅，然後咧就玩下啦，然後仲再喺度播俾大家睇，做 screening 咁樣樣咯。咁呢度有6張 sofa， 好舒服嘅，好闊落嘅 sofa 喺度。咁得6個位夠唔夠啊？唔驚喎，後邊原來仲有張吧台嘅喎呢度，其他朋友可以坐呢度嘅喎。呢度仲有6個位嘅喎，咁啊再多啲就要企啦。咁喺度睇 Netflix 啊，呢度都播到 Netflix 㗎。其實即係你喺呢度睇 Netflix，其實揀你自己中意嘅戲落嚟睇，唔使喺屋企嗰個電視機仔睇，都係幾唔錯嘅喎，都幾正。所以住 apartment 咧。有咁多設施，其實雖然要交管理費，但係都俾得啱嘅。如果你會有利用佢嘅設施嘅話。
跟住咧就嚟到一個咧我好開心嘅地方啦。其實咧我入到呢個 apartment 呢個會所咧，其實我係好開心嘅。不過咧我就抑壓緊自己嘅情緒，我驚大家咧覺得我黐線嘅，即係咁興奮。咁呢度係一個籃球半場嘅籃球場咯，佢冇界嘅，咁但係都可以打下三人籃球啦，係嘛？個架個高度都 OK 喎，有啲籃球架 set 到好低噶嘛。咁佢又可以打壁球啦。其實你話 set 個網喺度咧，自己然後打羽毛球都冇問題嘅，好好喎，唔使俾錢 book 場，但係又可以享受到呢啲球類活動。我其實當初佢同我講呢度有個籃球場咧，我就覺得佢好醒嘅。點解咧？因為咧呢度其實佢俾個空間你增添咗一種開心感，但係其實你又冇乜電子器材需要去維護，咁係一個好聰明嘅設計嚟㗎，我覺得。呢個會所咧係比我之前去過其他就算係 Cellboy 嘅會所咧，我覺得佢係更加正，啲設施咧係更加齊料，更加多元化。Even 頭先嗰個 game room 啊，其實嗰幾樣嘢雖麻雀雖少，咁但係嗰幾樣嘢都係我中意玩嘅嘢啦。咁仲有呢個籃球場，好正，打下羽毛球又得，打壁球又得，射下籃又得。咁呢度仲有間房咧可以 book 嘅，就係一個私人嘅 dining area 咯。你如果想同啲朋友過嚟食下嘢啊，開下生蠔啊，又唔想整污糟自己屋企啊，或者你樓上嗰個 apartment 係唔夠大啊，呢度有好多人嘅，其實可以坐10幾張凳嘅呢度，咁就可以過嚟呢度咧，然後就用餐咯，借呢個地方。咁佢就有爐頭啦，話個雙爐頭添，嗰邊就有啲焗爐啊，仲係 mini 嘅焗爐同埋微波爐啊之類嗰啲嘢添，所以都幾正啊！揾啲朋友過嚟聚會又可以咧，唔使整污糟自己屋企。咁啊睇完 Clubhouse 咧，就睇睇個示範單位啦，一定要上到嚟呢個示範單位唔係好大嘅咋，700幾尺，但係咧都幾有空間感㗎，可以俾到你。你入到嚟咧，有冇留意咧？呢度係冇走廊㗎喎，一上嚟咧就好開揚望晒㗎，所以咧呢個積佢開得幾靚㗎，係善用咗所有嘅空間嘅。同你行下呢間屋你就知㗎啦。咁而家呢個單位咧，樓上嗰間係賣緊嘅，經我哋買咧係可以咧同你攞到一個幾個 percent 嘅優惠㗎，所以呢間屋折咗之後咧唔使40萬磅就買得到㗎啦。咁啊望一望過嚟先，個廚房喺邊咧？廚房就匿埋咗喺呢一度，一個幾聰明嘅設計啊！咁樣匿埋咗，突咗過去，咁你咪又善用咗啲位咯。呢個雪櫃咧喺呢邊啦，我都唔開佢啦。跟住然後咧有洗碗碟機喺呢一度，一個用咗嗰個深色嘅台面啊，呢度後邊咧都做埋一個板喺度咧，我嚟擋油嘅。下面仲有啲燈啊 ，LED 燈咁嘅樣。咁嗰度右手邊有個插蘇啦，嗰個瓷盤啦，然後咧焗爐、爐頭，呢度底裏面咧仲有個抽油煙機嘅。正常一個 apartment 嘅廚房啊，廚房就掟埋咗喺呢度啊嘛，咁所以咧呢個空間顯得咧就好大啦，有少少分離嘅感覺。因為咧平時 open kitchen 咧就好近嗰啲位嘅，咁但係而家咧叫做縮咗去嗰邊，咁啊個廚房同埋個客飯廳咧就有少少分離咯。咁啊呢個飯台啦就擺喺呢度啦，可以，然後呢度就有個廳，仲可以擺到 L 型嘅 sofa 咁啊，懶係呢度有張凳擺喺度啦，嗰邊 sofa，電視喺呢度，落地玻璃係望晒出邊嘅。咁呢邊望出去咧係個內街嚟嘅。而家賣緊樓上嘅單位啊嘛，咁所以咧講詳細少少。呢度望出去咧，而家呢度係停車場嚟嘅。咁啊 Cellboy 想買埋出邊笪地啊，咁但係而家咧仲傾緊個價錢，咁未知會起咩嘅。而家係停車場嚟嘅啫，咁所以咧就唔知將來會點，可能出邊咧都會起樓，或者可能係辦公室咁樣樣。個 council 個 planning 咧，佢就想咁樣做。其實咧呢邊已經係 Awana 右手邊已經係嗰個停車場，呢度就係 Ring Road 嚟㗎啦。嗰度轉落去後邊咧就已經都係市中心嘅位置咯。嗰邊係 Ring Road， 咁啊望一望喺呢邊望翻過嚟先，入咗呢間房睇下先。呢度有間雙人房啦。咁你點解有啲驚喜咧？因為佢嘅雙人房咧，雙人床就擺咗喺呢度啊。
佢最好噶啦，擺晒啲傢俬喺度，俾你幻想到其實啲嘢係點樣擺嘅。三邊落床啦，過嚟及及先。暖板就擺咗喺埋邊啦。如果你冬天真係需要開，其實 apartment 都好少開暖板噶啦。咁然後衣櫃咧就擺喺呢一度。佢多咗個位咧，就係咧擺一個梳妝台喺呢邊喎。如果唔要梳妝台，擺多個衣櫃都得。咁所以咧，佢有3個空間嘅，證明咧呢間房嘅積咧其實係幾闊落嘅。擺完床，擺完衣櫃，仲可以擺台。而呢個空間咧係幾闊落嘅，幾舒服嘅。咁咪順便咧入埋嘅個套廁嗰度睇下啦。呢個係沐浴嘅地方啦，有晒浴淋啊、花灑啊，咁佢仲有包埋呢啲咁嘅鏡櫃嘅，仲係着燈嘅添，側邊都唔係俾啲流嘢嚟嘅。瓷盤啦、馬桶啦咁樣樣，喺我頂咧仲有個抽風。咁喺呢度出翻嚟啦，咁去埋另一邊嗰度睇下啦喎。幾闊落啊！再行過去嗰邊先。咁呢度咧，你係另一間雙人房嚟嘅。咁側邊係有個浴室啦，但係呢個浴室咧係 Jack and Jill 嚟嘅，即係嗰邊又有門入去嘅，依邊又有門出嚟嘅，2道門嘅呢個浴室。咁啊，但係睇睇呢個空間仔先。呢部洗衣機咧係包埋嘅。咁佢 apartment 嘅水缸啦，仲有呢啲咁嘅通風系統啊，全部嘢都係擺喺入邊噶啦。咁仲有啲空間可以俾你自己擺下嘢。咁啊過嚟咧就睇睇個浴室啦，浴缸。咁一樣嗰啲配置啦，同頭先嗰個係一樣嘅。咁多咗個台面啦，可以擺多啲嘢咁樣樣咯。咁啊上面都有抽風啊，有到抽風裝置喺度嘛。咁嘅 size， 然後呢邊可以入翻去呢間雙人房嘅喎。呢間雙人房嘅 size 咧都幾 OK 嘅，其實。因為點解咧？呢度有得擺衣櫃，嗱床頭櫃側邊仲可以擺衣櫃。其實你話個床頭櫃唔要嘅，或者縮細啲嘅，其實呢度咧可以擺個闊啲嘅衣櫃嘅。雙人床啦，3邊落床啦，嗰邊咧仲可以擺張梳妝台嘅，夠晒位。呢度都係落地玻璃，望翻去出邊咁樣樣。幾唔錯啊！呢個單位嘅 size， 咁啊過嚟同你睇另一隻單位啊。咁我就落到嚟地下呢層啊，睇睇呢個單位啊。呢個單位唔係 apartment 嚟㗎，呢間係一間 townhouse 嚟㗎。呢個盤又有屋仔，又有 apartment 㗎，1289尺，價錢講咗先，50萬磅鬆啲嘅啫，係一間3房嚟嘅。以往如果你住 apartment 類，你要買3房咧，係好貴嘅，通常都係得啲 penthouse 嘅啫。咁但係呢個屋苑裏邊咧，佢都提供咗 townhouse 俾你選擇，啲 size 都幾唔錯㗎。呢個3房嘅 townhouse， 首先咧佢個樓底都幾高啦，入到嚟好似商場樓底咁樣樣啊。咁上面仲有啲通風啊咁啊睇睇個櫥櫃啊，一個 L 型嘅櫥櫃，然後張台面係好長㗎啦，焗爐、爐頭、抽油煙機就喺呢個位，然後咧洗碗碟機就喺呢一度。其他都係一啲櫃嘅裝置啦，仲有呢度門咧就係雪櫃嚟㗎啦。咁喺呢邊再望翻過嚟先。咁嗰邊就左前邊咧就係大門嘅位置啦，右手邊咧係一個落地玻璃窗。咁啊電視咧應該可能係咁樣擺，睇下你仲諗唔諗到咧啲其他擺嘅方法。咁到時咧呢度兩邊做翻啲窗簾，咁電視擺喺度，梳化就擺中間咁樣樣嘅。佢又有塊暖板喺嗰度啦。咁呢度其實都仲可以擺啲嘢。或者擺棵植物喺度，因為呢度有隻窗嘛，咁呢隻窗係開得嘅。咁啊，再望過嚟呢邊咧，嗰邊有2道門嘅，左手邊嗰個係客廁嚟嘅。睇咗右手邊呢個先，右手邊呢個咧就係嗰個水缸嗰個位置同埋嗰個抽風機嗰個位置嚟㗎啦。咁仲有其他嘢啊 ，fuse box 啊都喺度咯。咁呢度仲有啲空間可以俾你擺下嘢。呢部洗衣乾衣機咧係包埋㗎啦。然後咧就過到嚟客廁嘅地方，馬桶、洗手盆，咁啊嘅鏡櫃都包埋㗎啦，仲有抽風啊咁樣樣。啲房喺邊咧？啲房咪就喺樓上咯。呢間係 house 嚟㗎嘛，2層㗎嘛，上邊係3房嚟嘅。咁啊上去睇下啦。咁呢度行過呢度門咧，過嚟
上樓梯轉彎嘅樓梯，哇！呢度樓底高到得不得了，雙牆樓底啊，我叫呢啲做。咁一個轉彎啦，再加多一個轉彎上樓上。咁啊 flooring 咧都包咗㗎啦。前邊咧就係一個家庭浴室，其實佢都係 Jack and Jill 嚟嘅。如果翻嚟屋企咧，其實呢度係到大門嚟嘅，可以。如果你經過 lift 嗰邊過嚟，或者你可能做完 gym 啊，去完 clubhouse 就喺呢邊翻嚟咯。頭先樓下咧就嗰度門就去街嘅，咁所以其實下邊個大門可能你都唔係需要經常使用嘅，睇下係你邊出入啦。咁呢個浴室都係嗰啲配置啦，一般嘅配置啦，有齊晒所有嘢啦，上面抽風啊咁。呢個係 Jack and Jill 嘅浴室嚟㗎。我啱啱入到嚟嗰陣時咧，我以為呢個係客廳嚟嘅，大到不得了啊！咁呢邊牆咧可以擺衣櫃喎，呢個粒位又可以擺衣櫃喎，擺台又得。咁啊一條落地玻璃喺呢邊，再喺呢邊個角度望翻過嚟，我都未見過啲咁大嘅房間啊！apartment類嘅嚟講，其實 house 嚟講都好少有啲咁大嘅房間啊！唔係未見過，係真係好少啊！我又冇帶尺入嚟啊！如果咪度俾你睇，兩張雙人床咁樣擺咗喺呢度，伸出嚟，嗰邊又可以擺衣櫃，呢邊又可以擺櫃，嗰邊又可以擺櫃，好大，好多空間。咁啊出嚟咧就另外嗰兩間房啦。呢度有另一間房，都係好四正嘅設計嚟嘅。有一個落地玻璃窗啦，張床應該就咁樣擺喺度啦。然後咧櫃就擺喺嗰度，下面咁長，打橫擺個衣櫃喺度，或者再擺多個電視櫃喺度都得。咁仲有一間房喎，呢間3房單位嚟㗎嘛？呢個3房第3間房都唔細嘅。有時話買3房第3間房要好大嘅，呢啲咁嘅屋就做到啦。呢度雙人床咁樣擺，嗰邊就夠晒擺台或者擺櫃啦。然後呢個入安舒之前呢個位，亦都係可以嘅，即係你邊邊擺衣櫃，邊邊擺床咧都得嘅。咁我啦入嚟個套廁嗰度啦。咁啊 shower 啦，呢個其實係呢間房自己享用嘅一個浴室嚟㗎。頭先個 Jack and Jill 咧就嗰2間房享用嘅。咁仲有鏡櫃啦，3隻門嘅鏡櫃，仲有個台面擺下嘢啊，其他嘢咁，都係呢個 apartment 嘅 standard 嘢嚟㗎啦。仲有抽風啊咁，都幾唔錯啊！呢個3房嘅單位係嘛？跟住入嚟快手睇埋呢間先，呢間咧係一間2房嘅 apartment 嚟㗎。如果你唔中意頭先嗰啲低層咧，呢個係都幾高層嘅。一陣行過去俾你望下嚇。櫥櫃咧佢就擺喺呢度，咁佢又係冇走廊嘅。一入嚟咧就俾到你咧幾好嘅空間感嘅，幾闊落嘅。一入嚟就咁樣㗎啦，道門開喺嗰邊啦，嗰邊係抽風裝置嗰間房啦，呢度係個家庭浴室啦，然後呢度有間房。咁啊，擺到雙人床啊，3邊落床啊，然後衣櫃咧就可以擺左邊咁樣咯。咁啊，過嚟呢個窗睇下個風景啊嚇。咁啊，高層啊，梗係就係想睇下一啲風景靚啲嘅風景啦。呢度望出個景觀都幾唔錯嘅。咁又望過嚟呢邊咧，我見到咧跑馬地冰室喎。跑馬地冰室咧就喺呢一度啊。如果你諗住去跑馬地冰室食嘢咧，住呢度。其實可以望下佢有冇人排隊先落去咯，成日排隊嘅，好好生意嘅，係一間港式嘅茶餐廳嚟嘅。呢個望出去個風景都幾唔錯嚇。咁喺呢邊望翻過嚟，都幾闊落啊個廳嗬。跟住過埋嚟睇咧，呢個睡房啦，幾長啊個睡房，床就擺左邊呢度啦。衣櫃就擺呢邊啦，仲擺到一個幾大嘅衣櫃，套廁企缸就喺嗰度啦。呢個高層嘅單位，唔知你又中唔中意呢？
同你睇完屋咧，一定咧要睇埋呢區嘅未來發展係點樣。市中心咧係 Manchester Council 嘅一個位置嚟嘅，咁但係附近咧其實咧佢就係 Suffolk Council 嘅邊界嘅位置。咁 Manchester Council 咧同 Suffolk Council 咧，佢哋就共同定製咗一個大型嘅重建草案，係牽涉到咧呢一區嘅。呢一區咧其實叫 Strangeways 咧同埋 Cambridge Industrial Area 咧呢一帶咧，其實係大咧做咗一個重建嘅草案出嚟嘅。佢市中心咧而家嘅位置咧，仲會去擴充到現在 Strangeways 呢個位置，即係 Waterhouse Garden 呢個位置添，即係 City Centre 再擴充。你見到咧其實曼城嘅市中心啦，佢好多基建喺度啦，即係發展得好緊要啦，係一個 developing 嘅城市嚟嘅，我成日覺得。咁啊，英國好多城市都係 develop 嘅城市，咁曼城好明顯係一個 developing 嘅城市。咁所以睇緊未來10年、20年、30年嘅發展咧，其實係都幾多嘅。咁有好多計劃啊、proposal 啊，或者已經落實咗嘅嘢咧，其實係一路做緊嘅。咁所以點解會吸引到咁多資金北流咧？即係向北面去流入嚟咧，就係咁解啦。而曼城起 apartment， 點解咁多 apartment 起咧？咁財團亦都唔會係傻噶，擺咁多錢喺度去起，咁亦都啲 apartment 亦都佢嘅銷售程度咧，亦都係唔慢嘅。咁啊，再講翻呢個位置大約係點呢？其實呢個位置附近呢，都個重建咧嘅計劃咧都有啲複雜嘅。咁我就揾咗 AI 做一個summary 啦，大致咧會係點樣啦。其實佢覆蓋咗呢個成個嗰個重建地區咧係有130公頃咁多嘅。咁啊，以現時咧，其實佢都有啲舊嘅工業啊、倉庫批發為主啦。咁仲有啲劏倉啊，叫做即係將個倉再劏出去嗰啲，或者同香港一樣啊，香港有劏房，呢度有劏倉。咁啊，仲有啲非法營運嘅問題咁樣，其實都有啲拗撬嘅。咁但係咧，而家咧佢就想重建晒成個地區，咁當然啦，佢移除晒一啲非法嘅一啲項目啦，令到其實呢個地方會更加靚啦，會更加好啦，亦都迎合咗未來 Manchester 咧，其實佢係一個零碳嘅目標嘅。咁呢度仲會起公園啦，會有啲咩搞呢？呢度大約都有幾千個住宅單位啦，咁仲有商業空間去到175萬嘅平方尺啊，製造到咧4500個就業機會。咁呢個就係呢一區大致嘅一個發展咯。仲有其實佢北面咧有嗰個監獄嘅，而呢個監獄咧係18唔知幾多年咧就已經喺度噶啦。咁所以係一個歷史建築物嘅。其實呢一區係有好多歷史建築物喺度嘅。咁所以佢哋嘅 proposal 裏邊亦都已經要傾點樣去保留呢啲歷史建築物，亦都咧其實Council 亦都好想一路咧傾緊點樣可以將呢個監獄咧就搬嚟咗呢個地方，咁亦都相信如果佢搬嚟咗呢個地方咧，呢個建築物應該就會留低啦，因為佢裏邊咧其實都係一個好歷史悠久嘅歷史建築物嚟嘅，咁係 list building 嚟嘅，咁但係將來嘅發展就仲未知啊，咁但係成個草案咧而家咧將會進入市民嘅諮詢嘅階段㗎啦，咁所以呢一區係我諗10年、20年。係睇長遠嘅，佢將會係好唔同噶啦。而 Waterhouse Garden 呢個位呢，相信都係呢個重建成個社區嘅第一期初頭嘅項目嚟咯。因為貼近 Wingwood 呢邊，然後一路呢向北面再擴充，再一路發展啊嘛。咁所以Waterhouse Garden 裏邊佢又有 apartment 又有 townhouse， 下邊咧佢就設計出嚟咧有好多商鋪一辣咁樣，仲有啲綠化做晒。咁啊到時起好晒咧，其實成個環境咧應該都會好唔同噶啦。如果再繼續再去發展咧，到時呢度成個大區域咧都會有另一番景象嘅。咁如果你對呢個 Waterhouse Garden 有興趣呢，或者想過嚟八下啦、摸下啦，因為就好好嘅，因為現樓嚟嘅，咁啊任你睇任你摸，咁啊睇下啲 clubhouse 有幾咁正啦，睇下啲屋嘅間隔自己親身過嚟感受一下啦。如果你想過嚟睇呢，記得揾我澳門睇樓師阿兼喎。如果你購買嘅話呢，我仲可以俾到一個幾好嘅優惠嚟㗎。如果你對曼城嘅 apartment 呢，無論你係投資或者自住呢，都可以揾我傾下偈㗎。多謝大家收睇，如果你仲未追蹤呢條頻道咧，記得追蹤同埋撳埋個鐘仔啦，同埋記得讚好呢條影片，多謝大家，再見。